我喺歐洲嘅時候見過一啲就係嗰啲古堡。咁佢唔會喺個古堡入邊，佢反而佢會喺個公園或者喺佢個馬槽嗰度附近。點解咧？我點知啊？英文我又唔係咁叻。我去馬來西亞之前，我都係聽到隔離台咧就話：哎呀，我唔去泰國啊，我好驚啊！係咪近 KK 啊？有陣時我哋會聽到話：喂，酒店有鬼喎！咁酒店咪因為個個都喺度住噶嘛。我當一棟酒店點都有100零200間房啦，100零200間房點都有100幾200人啦。咁你要中一個1年入面唔係難啦。喺香港比較多，反而喺泰國少啲。泰國你咪見慣咗，以為佢真係十華迪卡喎，自己有嚟，翻到嚟正話幾個和尚咁樣咧，翻到嚟你見到係白淨咗咁樣，咦？好啊，大家好 ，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泰 X gang。咁我哋今日咧就非常之榮幸，有2位重量級嘅嘉賓喺呢度啦。咁或者介紹下自己啊？哇，好勁嘅文師兄！sorry，啲卡一啲都唔勁嘅，我就好勁嘅文師兄嘅朋友啊 Man。Hello， 大家都認識我啦。咁我就係泰國文化協會會長嘅鐵天馬嘅。咁不過依家講嘅嘢咧就唔關協會事嘅，係啦，同大家分享下嘅啫，純粹。但係同泰國有關嘅。同泰國有關嘅，係啦。咁講關於泰國有關咧，當然就係我哋一齊要睇下呢段好勁嘅片先啦。我睇完都毛管戙啊！咁你知泰國其實個朝頭早都會係做呢一個布施啦，咁就嚟睇下呢個情況。其實佢都係做緊布施定係？其實係我哋見唔到個布施嗰一個人，但係我哋見到3個和尚咧就喺度開佢哋個缽啦，咁跟住就好似接收緊一啲嘢，同埋就係，但係大家其他人見唔到㗎嚇。我即係話。有3個和尚就受緊布施，係啦，冇錯。OK， 咁但係其他人咧就見到個3個和尚就食空氣，係啦，冇錯。就見唔到其他人，跟住佢仲係念經啊，對住嗰一個人，咁佢就話根據片咧就係話咧有個人就好似跪咗喺度嘅，咁但係我哋其他人就睇唔到，咁就有人錄低咗呢段片啦。嗱，大家都見到啦，依家係誦緊經啦，係啊，係啦。哦，係喎，因為泰國嗰啲和尚係你布施完俾佢，佢會回經俾你。係啦，係啦。哦，即係佢哋3個睇到。佢哋3個睇到啊，但係其他身邊人係完全睇唔到嘅。咁即係難逃截劫佢喎。係嘅。咁即係而家要釐清就係話係嗰位跪喺度嘅先生回向俾佢哋，定話佢哋布施俾嗰個先生？唔係，係嗰位靈體。就好似做一個布施去俾3位和尚，即係可能做佢生前嘅嘢。咁呢3位和尚就見到嗰位靈體，就唔知佢係靈體嚟嘅，就以為佢係人嚟嘅。係，咁佢哋3位都好驚啦。咁就亦都有問咧話啊，嗰度附近係咪有人試過過身啊？或者有冇一啲即係意外啊發生過啊咁樣嘅？咁所以佢哋因為其他人都睇唔到，連呢一個叫做個住持，即係呢一個廟嘅住持都睇唔到，佢都話佢都睇唔到。但係呢3位就睇到，佢都覺得好奇怪，點解會打開個缽啊？點解會即係真係做晒所有嘅步驟，但係對住空氣嘅喎？哦，日光日白嚟嘅喎。係啊，日光日白啊，所以其實時間有冇關係咧，師傅？其實要睇個太陽猛唔猛，時間有嘅。咁但係如果太陽好猛咧，理論上你係敵唔過個大自然噶嘛，即係喺我哋立場度，因為你始終鬼就係我哋死咗之後嘅殘餘物質，咁你太陽本身係一個好火嘅嘢，咁其實理論上你頂唔到嘅。咁我相信呢度可能係黃昏後，呢個應該係早清晨，一日清晨可能俾完之後咧，可能佢就會走咯。即係佢哋嘅習慣性，朝頭早布施完僧人咧，佢哋就休息噶嘛，或者做嘢嘅做嘢，翻屋企又翻屋企。正午之前食飯。即係食一餐嘅啫。哦，咁似我嘅，冇過午不食啊嘛，佛教一半嗰個習慣咯。咁所以呢段時間推算都應該係5點至6點朝頭早嗰段時間。好早。好早嘅，好早。咁亦都訪問咗一啲嘅當地嘅居民啦，話即係有冇試過有啲咩嘢特別喺呢度發生過啊咁樣。係就係呢個地點。呢度其實喺邊度嚟？呢個其實係喺東北，泰國嘅東北以省。泰國東北。
咁其實喺泰國，我相信都好多呢啲叫做靈界上嘅嘢啦。但係呢一條片就得意啲啦，就會係和尚見到咯。仲要布施，係啦，仲要玩布施嗰隻，因為所以點解我開頭我覺得，咦，佢係靈體嚟喎，佢用乜嘢嚟布施和尚呢？因為我就好直觀咁樣去諗。冇嘅，其實靈體係發放signal俾你啫嘛。咁佢亦都可以發放到佢布施俾你，可能係菜啊、飯啊、肉啊，佢可以發放到你signal俾你，令到你聯想到嗰件事去諗到噶嘛，或者睇到嘅件事噶嘛。呢個情況咧，亦都有，我相信好多人啦會諗啊，你三位係出家人嚟喎，你唔係應該有佛法防身咧咁樣樣？冇關係嘅，其實冇關係嘅。你佛法其實佛係呢度嘛，即係我哋知啊，同埋呢度啊嘛。我哋嘅佛法唔係真係 fit 係啊，唔係真係嗰啲啊嘛。係啊，我哋即係你學佛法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嘛。一樣啫嘛，佢有法，佢一樣係見到。係啊，因為你記住，你唔係有法你就大晒㗎嘛。佢有法，即係你唔係有法，佢會避你啊，冇可能㗎嘛。除非你本身一早就發放咗出嚟，係 protect 嚟嘅。唔係，因為始終佛教嗰個教同道家，因為道教你分幾樣㗎嘛。你經懺科話經懺科，譬如你哋法科還法科，法科你哋自然有施工護身啦。但係因為始終佛教我哋只不過係一個誦經啦、修心啦，我哋唔會話真係有個祖師爺喺度。佛教係愛嚟㗎嘛，係啦，好大愛㗎嘛。就算所謂嘅灌頂啊，即係你如來佛也好，觀音也好，只不過我因為承認如來或者觀音係我哋嗰個上師師傅咁解啫，佢唔會成日跟住我哋，又會降同山俾我哋，即係同道教嗰個冇呢樣嘢，佛教冇呢樣嘢嘅，佛教完全冇呢樣嘢嘅。佛教係啊。其實靈體會唔會做翻自己平時每一日會做嘅嘢嘅咧？其實會㗎，其實靈體咧佢會做一啲佢習慣咗或者佢之前好想做嘅嘢，佢會做翻出嚟，因為生前佢未必做得到。明白。又或者佢未夠時間做而又走咗，咁所以佢就會做翻呢樣嘢出嚟嘅。呢個會嘅，同埋其實靈體即係我認知嘅靈體啊，你話會唔會係聰明嘅？其實唔會嘅，好少嘅，係一般嚟講佢都係行緊一啲佢之前行過嘅路，不斷 copy 嘅啫。OK。我即係我認知會係咁。即係就唔會創新去做一啲新嘅嘢，例如。其實唔好話創新，其實話如果可能我哋譬如有聽啲有陣時有啲人講就話，喂，我去到另外嗰個地方，咁嗰隻靈體過嚟搞我喎，或者嗰隻靈體咧就俾咗我睇喎，做啲乜嘢？其實因為嗰個靈體本身其實係喺個即係喺個人間度做咗鬼之後就留咗一段時間，就令到佢有能量。咁令到佢有能量嘅時候，佢就會表現到做一啲例如俾樣你睇啊，就係嚇你啊，或者再攻擊你啊，就會咁嘅。譬如你啱啱過身嗰啲，其實唔會，因為佢冇任何能量，佢係一個好弱嘅，我哋叫負能量出咗嚟，即係我會咁睇件事咯。就算佢會俾到個能力強啲嘅睇咧，即係譬如我哋所知咧，因為始終喺中國道教嚟講咧，有三魂啦，咁因為佢個魂出咗嚟咧，唔係咁全噶嘛，有啲懵懵地噶嘛，會唔會咧？我哋叫做當然我哋個懵唔係真係好似人嗰隻懵法。其實唔關事。因為如果你以道家嚟講，我哋係有三魂，有一個魂我哋叫元魂嚟噶嘛。最早期我哋盤古嘅時候，我哋已經喺度噶啦嘛。我哋已經喺度噶啦嘛。之後就係我哋死咗之後嗰個，咁嗰個就要去做一啲我今世做咗唔好嘅嘢，去受翻今世嘅嘢噶嘛。咁所以嗰個我又覺得唔關事。但係你話有啲喺條街度嗰啲魂，其實係咩嚟？其實我會覺得佢係無主孤魂。係啊，我覺得係無主孤魂，又或者佢根本上佢生前嗰個叫做嗰個執念啊，同埋嗰個叫做恨嗰個嘢，好重到搞唔掂。即係收嗰啲怨氣。係啊，嗰啲嗰個執念，但係執念好強，即係好似我哋去日本嘅時候拍嘢，日本仔好 stubborn 噶嘛。唉，日本仔去民族性係咁嘅辦法，好 stubborn 噶嘛，咁死啦！當佢去到咁迷失嘅時候，你搞佢唔到嘅喎。咁你搞佢唔到嘅時候，咁咪點啊？佢咪留翻喺嗰度咯。係啊，咁可能佢留咗好耐。咁又或者可能喺歐洲嘅時候，我喺歐洲嘅時候見過一啲就係嗰啲古堡。咁佢唔會喺個古堡入邊嘅，佢反而佢會喺個公園或者喺佢個馬槽嗰度附近。點解咧？我點知啊？英文我又唔係咁叻。同埋你見嗰啲，即係聽翻佢哋講，有冇問佢哋嗰啲人？咁呢個靈體係本身係屬於古堡嘅人咧，還是外來嘅咧？即係會唔會有啲咁嘅
喂，呢度冇人住，我過嚟喺度襯下咯。唔會嘅，唔會我覺得唔會嘅，因為基因為本上同古堡有關嘅，一定係同古堡有關嘅，係啊。但係佢就我見過幾次喺英國好，喺德國好，佢哋都係喺啲公花園，或者即係嗰啲花園可能會有啲工人嘅地方，係咪喺嗰度？又或者啲馬槽位度。時間有冇分話朝頭早夜晚嗰啲？我去嘅時候都黃昏日落咁滯㗎啦，係啊，所以冇試過日頭去啊，下次有機會日頭去啊，話你知。冇啊，就係咁樣喺泰國方面咧，即係喺你嘅認知咧，係當地嘅靈體咧，同我哋咧，譬如香港見啊，或者我哋聽翻嚟外國啲，會唔會有？除咗呢啲咁佛心嘅靈體之外，會唔會仲有啲特別啲嘅靈體出現咧？其實我就覺得係同香港或者係同其他國家都係一樣嘅，即係魂或者鬼呢啲咁嘅嘢啦。咁除非你話係一啲其他嘅嘢，例如妖啊或者咩嘢，咁可能就會當地比較獨特少少啦。獨特啊！係啊，用獨特呢個字就即係阿贊曾經見過啲好特別嘅。嗱，呢個可以留翻我哋下一集講，係啦，就唔係靈體嚟嘅。我哋執咗呢集啲嘢先。係，我覺得唔係嘅，係啦。咁呢個就後話啦。咁或者我問一問大家啦，咁個個人咧都話泰國好猛啦。我連上次啱啱翻去，我去馬來西亞之前，我都係聽到隔離台咧就話：哎呀，我唔去泰國啊，我好驚啊！係咪近 KK 啊？唔係，佢話因為泰國咧就好邪好多鬼。咁大家嘅意見覺得係點樣嘅？其實我又唔係咁睇。其實泰國你話好邪咁，緬甸咧、老撾咧、邪馬來西亞咧，所以我哋成日有時我哋都好自然咁講，即係譬如有啲造像啊、啲神佛也好啊，或者牌好。即係佢個相非一般嗰啲咧，即係我哋淨係講你嗰個一個女人擘大隻腳啊嗰啲嘅，即係我都好自然咁講咗話呢個牌睇落去邪啲，因為我哋知道係唔會邪嘅。但一般人嘅印象一定係咁樣定界㗎嘛。其實就唔係邪唔邪嘅，講真，你泰國嘅法門，只不過係我哋唔認知啫，佢哋用嘅物料我哋唔識啫，係咪先？咁只不過我哋唔會用到嘅時候，佢就會覺得佢哇喺用到啲咁樣嘅。但係你睇翻我哋中國歷史，黑狗血、棺材釘多㗎，中國其實。OK，而家係咁意嘅咋，跟住人骨一樣用嘅，點會唔用？只不過就係佢哋用嘅時候係可能係啲人俾啲色奴去話俾你聽，我呢個用嗰啲嘢好邪㗎，專係害你嘅。其實我又覺得冇關係嘅，真在就係話你嗰個法門到底你個出發點係咩先？就算落降頭，係咪一定係壞降頭啊？冇可能，我知，因為實有好㗎。因為呢啲人即係喺無論小説也好、影視圈都好啊嘛。因為譬如我哋寫劇就好一定要分中間啊嘛，所以變咗就好多負面嘅信息擺咗落去，即係一啲叫做你講嗰啲牌啊、骨啊、血啊嗰度咯，或者一啲泰國法師你睇落去黑法師啦叫做，即係我哋係用好多嘅負面信息擺咗落佢哋身上，呢樣冇辦法㗎。其實我自己覺得就係譬如好似棺材釘，好有用㗎喎，救人都得㗎喎，係咪啊？係咁睇下，只不過啲人覺得哇，你用嗰口棺材釘實係攞嚟殺人啦，咁我使乜攞口棺材釘啫？我攞把刀都做低你啦，大佬。啱嘅。係嘛？即係我會咁睇嘅。因為你哋用到呢啲叫做話涉及呢個靈界也好、神佛也好嘅東西，你哋唔係愛嚟真係吉人啊，愛嚟做咩㗎？你哋係愛嚟做法事㗎嘛，因為係。其實係我認知啊，泰國也好，馬來西亞也好，老撾也好，因為佢哋攞到嘅物料資源啊，實在太豐富，咁佢哋就會用一啲，我會覺得就係佢要用一啲佢哋覺得個力會容易啲達到佢嘅目的嘅物料翻嚟嘅。只不過就係我哋唔認識嘅啫。如果我哋認識嘅話，根本上完全唔邪，同埋要睇翻嗰個師傅到底佢做嗰樣法事到底係咩法事先。咁可能會有啲人就會覺得，喂，佢攞嚟殺人喎。咁我大前提又係嗰句啦，佢做乜事要殺人先？係咪啊？佢為錢去殺人喎，即係我咁講。係啦，好啦，佢為錢去殺人，好啦，佢為幾多錢去殺人先？咁仲有一樣嘢，佢係咪真係殺到人先？呢個好緊要啊！呢啲係咪？但前提係我會咁睇件事啊嘛。但係我自己反而會覺得就係由於係個傳媒啊、電影啊嘅渲染係啦，就會影響到呢件事。其實你話阿贊
即係我哋叫巫師啊。巫師點會冇好㗎？全部都係壞，係咪啊？咁你譬如你睇好多唔同嘅宗教啦，佢哋都有好有壞㗎，入邊啲人係啊，你冇人話一個宗教差㗎，人就已經有好有壞㗎啦。係啊，咁所以變相咗，我反而我會覺得冇邪唔邪嘅，爭在係你識唔識嘅啫。係加上個氛圍咧，因為始終嗱，你當香港啦，嗰個宗教氣氛冇咁濃厚啊嘛。咁你泰國以佛教為主啊嘛，咁深習其他嗰啲譬如印度教咯，印度教啊，婆羅門教嗰啲。咁你馬來西亞更加啦，五教共融啦，有5個最少有5個正式嘅宗教啦。其他一啲譬如你講到老撾嗰啲比較少人去接觸嘅。其實佢都係婆羅門教同佛教。係咯，又多咗個神秘感喺度嘛。咁人最中意亂諗嘢噶嘛，同埋受外界影響咧，變咗好多嘢係一個叫做入咗個誤區，佢就唔肯翻出嚟噶嘛，變咗就係。好，咁頭先咧就用呢一個國家嚟到分啦。咁依家咧，我哋試下睇下可唔可以用地方嚟到分啊？即係會唔會話有邊一啲地方你去到咧係特別覺得有感覺有 feel？即係你嘅意思，地方包括咩建築物啊，或者建築物啊，其他地方墳場啊，商場啊，或者甚至乎係醫院啊嗰啲咁樣。如果俾你，你會覺得係？我會覺得地盤。地盤係啦，地盤，因為點解咧？地盤你因為點解會咁講？因為逢一個地盤，佢啱啱開始嘅時候，佢哋一定要打地基。好啦，當你打地基嘅時候，你要掘地。掘地呢個最麻煩啦，因為地你一起咗佢就係煞。咁好多我哋都會知道啲陰喺下邊藏咗落去啦。佢哋你就趕佢走㗎啦。你一趕佢走，佢仲唔理？你指嘅陰其實係同靈體有關。係因為佢多數藏咗落去嘛，係嘛？佢藏咗喺下邊，咁好啦，係啦，佢唔係匿埋，其實佢哋可能喺嗰個環境生活，或者嗰個環境度活躍，似必歸土嗰個係嘛概念咯。咁你當時一起咗佢嘅時候，咁啊死火啦，咁佢哋咪俾你逼走咯，佢咪要周圍擠咯。咁其實佢唔可以擠到太遠噶嘛，佢只可以喺佢嗰個範圍度，所以我會覺得其實地盤啱啱開始嘅時候係最犀利嘅，係啦。咁可能會引申到就係話，當我呢棟樓起完啦，咁本身嗰個地方係犀利，咁啊起完之後佢入翻去，係啊。咁所以有陣時我哋會聽到話，喂，酒店有鬼喎，咁酒店咪因為個個都喺度住噶嘛，我當一棟酒店點都有100-200間房啦。100-200間房點都有100-200人啦，咁你要中一個1年入面唔係難啦。咁呢啲同我哋所講嘅地基主其實係咪一樣啊？定還是係有啲？我覺得會一樣，我覺得會一樣，因為點解咧？好多時就係當地盤我哋真係預備要去做嘢嘅時候，即係sorry 應該係咁，我地盤嗰邊預備要掘地基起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去做一個叫做等符嘅嘢嘅，即係通常都會。一係睇風水啦，一係會揾人翻嚟，唔係即係我講嘅風水，冇事之前保護，做一個保護，因為你做等符，其實我哋嗰盤符係有5個將軍，我有5條竹倒插咗落去嘅，即係凍咗喺度㗎啦，即係要保護呢度嘅。咁就話俾你聽，我哋要做地基啦，咁你哋要走啦，即係先打咗招呼先嘅，唔會一下就嚟嗰啲咯。係啊，所以反而我覺得地盤會即係我理解就會多啲。咁然之後就係一定係醫院㗎啦。殯儀館其實就好小事嘅，殯儀館其實嚟到先人，係啊，先人嚟嘅啫。咁你醫院因為有好多枉死嘅又有啦，喺度死嘅又有啦，又話意外瓜嘅又有啦。咁我覺得佢一定去咗嗰度嘅時候，變相咗會多嘅，係啊。咁你話酒店就so far我暫時我都係見過1-2間叫做有，一定其實都有嘅，你唔會冇。真係就係你會唔會係覺得佢會騷擾你啊？即係嗱，反而泰國啦，我真係領過嘢。呢個我哋可以留翻下一集，我哋一齊講嘅，再講嘅，係。因為其實如果你講解酒店，其實我反而我會覺得東南亞啲酒店我就會有啲有啲嘢咯，我就會覺得會係咁。亦都係傳聞比較多啲添啦。其實唔係傳聞啦，其實我覺得係真係會係咁嘅，唔知點解喎。係啊，點解咧，會長？係咯。我反而我自己嘅經驗咧，就係喺香港比較多嘅。係啊，喺香港比較多。
反而喺泰國少啲。泰國你係咪見慣咗，以為佢真係十華迪卡喎，自己有嚟㗎，即係好似翻到嚟正話幾個和尚咁樣咧，翻到嚟你見到係白淨咗咁樣，咦？同埋我身邊嘅朋友咧，都係有好多分享嘅個案咧，或者係一啲嘅故事咧，都係喺外國嘅。係反而喺泰國真實發生喺佢哋身上咧少，同埋可能唔出奇㗎，呢個我真係覺得唔出奇，係因為你本土人咧，嗯其實真係要接觸翻本土嗰啲咧，其實真係少啲嘅喎，好奇怪嘅喎。你香港你有冇撞過鬼啊？我更加難啦！我又第一我又睇唔到，我感應又咁低，俾我感應到嗰個應該都幾勁㗎啦啊！咁香真係你冇啦，但你就可以滾佢啫唔嘛。知啊，因為有時即係譬如我又同阿贊你哋講嘅地方唔同我啦，我去啲荒山野嶺咧，我就會熬啲嘅，通常都會。有第一個去喎，有時我一個人去荒山野嶺係會最多，因為我其實佢唔係驚鬼啊，佢驚狗啊。你知我百厭噶嘛？嗰陣時就係後生少少，你知我中意揸架電單車入去裏邊，朝頭早唔俾行嗰啲路，我就喺裏邊行。咁即係可能因為一個人嘅關係，而嗰啲地方嗱，朝頭早山明水秀嘅，香港嗰啲郊野公園全部都係咁中，一到夜晚已經真係另一個世界。另一個世界其實好多原因啦，除咗可能有啲我睇唔到嘅嘢啦，我睇到嘅就係嗰啲野生動物好多，蛇亦都好多，即係各種各樣我都見唔少噶啦。嗰啲真係令到我會驚嘅東西嚟嘅，屬於其中。當然你話正話阿贊都提過有啲妖怪啊、妖精，我嗱，因為同你哋接觸得多之後咧，我以前我嗰個下限就係鬼嘅啫。就因為接觸得多，亦都聽得太多啦，跟住就睇書睇得太多啦。咦，原來呢個世界上真係多咗好多我哋人類認知以外嘅東西。鬼因為同我哋直接有關啊嘛，所謂我哋死咗之後，可能我哋嗰劇都係鬼啊嘛。但係一定係啦，點會唔係鬼啊，大佬？你講到精靈啊、妖怪已經係同我哋已經即係同我哋個人體冇關係啫嚇，唔係同我哋咩冇關係。譬如你又講到一樹又可以成精啊，狐狸又可以成精。我都聽你講嘅啫喎，我都係喺你嗰度跟住攞紙水嘅啫喎。都係升仙㗎嘛。咪都正常，而家變咗神仙嘅咯。呢啲神仙，即係譬如我睇得太多啦，咁變咗又你真係唔知，因為譬如好似就算香港雖然細但係咧原來我哋嘅山真係好多，人去唔到嘅山亦都有唔少，我哋真係唔知道裏邊會藏啲咩喺度。唔出奇，唔出奇，唔出奇。有陣時你以前打仗咧。啲人周圍匿㗎啦，講真，你走得到去邊度，即係越偏越城嗰啲係越走得多㗎啦。咁你可能嗰陣時已經有啲死咗嗰度啊，或者受咗傷啊。咁以前我哋香港都防洞㗎嘛，咁啲防洞可能而家都已經密晒㗎啦。咁可能以前入邊又有死過啊，或者又打仗嘅時候又真係就殺咗你啊，唔出奇嘅。咁同埋尤其是而家行山熱之後咧，都好多行下唔失咗蹤嗰啲啊。因為可能係嗰個地方，即係啲人成日講有個結界喺度。咁其實我又覺得唔係咁嘅，因為點解咧？其實個結界你要墮入去結界好難。呢個都市傳說咁話題性嘅啫，嗰啲即係阿邊度話好難。其實結界嘅意思就係話，可能有位修行者，或者有隻精，或者有個高人以前過咗身，佢做咗個結界喺度保護自己嘅啫嘛。佢唔會俾你入去咁解。其實你入唔到去，所以結界失蹤，我哋得啖笑嘅啫。咁可能佢會跌咗喺另外一個空間。空間係啦，就唔係結界嗰個問題。係啊，譬如你泰國都係啦，泰國你哋做法事見到咧，贊拉啲線咧，其實都係咪有個做嗰個通訊嚟㗎嘛？通訊啦，同埋佢嗰個範圍保護啦，係咪屬於有啲結界性質？係，其實係，我覺得係。絕對係嘅。佢哋話係，譬如寺廟咧，佢哋就會有一啲即係起嗰陣時咧，會有一啲嘅即係落地基嗰陣時有一啲四角嗰啲咁嘅嘢嘅，係去保護住，或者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界限個結界啦。咁樣即係呢個地盤就我哋寺廟㗎啦。即係等於我哋中國拜四方咯。係啊，佢就直情係喺四個角落頭做晒。咁譬如你哋起壇，你整個你哋個爐啊，同埋我哋起廟其實都要㗎。一定要下低藏啲嘢，即係話我哋起個壇唔使做唔到咁大動作，要大佬，要打4隻角喺度啊！即係你嘅做法，你哋一定要個爐啦，做司位，即係都係咁嘅意思嘅啫。即係譬如起廟，
即係香港也好，大陸起步，即係好多佢哋都要跟循翻嗰個鼓勵去做，一定藏嘢㗎嘛，一定，因為呢個係習俗嚟㗎嘛。即係例如以前古代啲人起屋就會上間屋住完之後風生水起就會藏金㗎嘛，喺4條柱係嘛？咁多數都俾人掘埋㗎嘛。搬嗰陣時啊，唔係搬嘅時候，今日你藏落嗰度有都知㗎啦，夜晚就掘咗你啦，轉頭供翻去啦。佢哋先留啲空位啊，因為其實你古時其實我哋而家呢啲嘅宗教信仰都係古時嘅時代落嚟嘅。唔會話有啲新穎嘢嘅，或者係唔會有新穎嘢嘅，只有你帶咗幾多落嚟，我哋而家暫時收到幾多嘢啫。其實好多信息我哋其實都已經冇咗嘅。我相信只有不足嘅，即係喺叫做我哋泰國啦，或者係其他啲東南亞國家啦，我相信喺啲宗教氣息重啲嘅地方咧，就會保留好多呢樣嘢，即係可能係古時流傳落嚟嘅嘢。因為你香港一個咁發達嘅地方，其實好多嘢冇咗㗎。因為同埋有段時間啲人好抗拒，尤其是譬如我哋細嗰陣時，啲人係比較雖然多人拜神啊，反而就好抗拒一啲叫神功啊宗教，雖然都好正常，唔係嗰啲所謂嘅抗拒就係你嗰個社會上成個氛圍啊，即係唔同而家比較開放啲添啦，因為比較近時係比較保守啲㗎嘛。係咩？之後嚇唔係喎，我僆仔嘅時候，我見到嗰啲友仔玩神打啊嘛，係啊，劈嚟劈去，嗰啲係少數份，即係真係少數分子去玩嘅啫嘛。你唔係成個社會氛圍去推崇一個宗教。哦，咁唔會，因為嗰陣時始終都係英國人地方，我哋呢度。大佬，你要喺英國人地方，你推崇佢只係推崇嗰陣時推崇係基督教或者天主教咯。唔係，比較多咯。其實佢唔係佢推崇，係因為本身呢兩個教派大，同埋佢嚟咗香港之後咧，佢其實幫咗香港好多。即係等於你喺泰國。我相信泰國最盛行一定係佛教啦。咁你諗下佛教嘅寺廟喺泰國有幾多？佢幫多過醫院，肯定多過醫院，數不勝數。佢幫咗幾多泰國嘅居民啊？其實等於香港以前係基督教或者天主教，幫助咗香港好多居民㗎嘛。睇啲學校啊、醫院嚟就知，係嘛？咁我相信。喺泰國一定奶粉啊，嗰啲食糧啊，係咯，係派好。即係以前，因為佢以前真係俾咗好多嘢我哋，即係救濟咗我哋好多人噶嘛。咁你喺泰國，其實泰國我相信以前係一個封閉式國家嚟嘅，即係如果我以我自己認知，好啦，咁佢封閉咗嘅時候，咁由啲咩人去搞啊？僧侶咯，因為僧侶最多嘛，咁佢去幫助翻本地嘅居民咯。咁所以泰國盛行個佛教好正常喎，同埋就係嗰個皇族啊，皇族影響最大嘅，即係我自己覺得。除咗泰國之外，周邊啊，阿贊你認識周邊譬如緬甸啊，包括老撾嗰啲國家，好似類似泰國咁嘅，都係會唔會咧？佢哋嗰個制度啊？制度上就未必似古制度。古制度就應該係啦，因為其實都係同一個以佛教為主。佛教，但係有各自各嘅特別。係咯。哦，因為泰國係小乘佛教。係啊，泰國係小乘佛教，而緬甸嗰個咧，例如同泰國嗰個咧，又有少少唔同嘅，即係例如僧侶係可以參與政治啊，呢啲咁樣喺泰國係完全唔得嘅。係啦，唔係小乘佛教，係南傳佛教。係南傳佛教係。南傳佛教係南傳佛教正確。南傳，因為我哋一般人或者一啲叫做話本土嗰啲分我哋所謂嘅大乘小乘咁分嘅啫。但係當然小乘嘅意思唔係冇貶義嘅，唔係話佢係細，唔係啦，只不過佢係分得好細咁解啫，係啦，冇錯，分得好細，大家追求嘅目標唔同，呢叫做係啦，係啊，只不過就係有啲人覺得你分到咁細咧，就係可能就叫少啦。咁你冇分咧就叫大啦。即係只不過就係我哋個表達啫。係啦，係南傳佛教，唔好插話。即係好似我話你嗰個牌邪一樣啫嘛。即係譬如我哋一個好直觀嘅咁去講，即係我哋大乘小乘，我哋都好直觀咁講。但係對一啲叫做話，可能佢個信仰好尊崇佢自己嘅信仰啊，或者佢好認真、好執着嗰啲，咁佢咪話我哋錯咯？唔係，其實冇嘅，大家溝通，冇啱錯，係啊，大家溝通嘅啫。冇啱。咁你話泰國？因為我知道泰國以前係叫暹羅啊嘛，因為佢哋嗰陣時係好大嘅喎，呢個國家嗰陣時暹羅大過而家㗎，係㗎，大過而家㗎，因為佢嗰陣時好似緬甸好似後期生出嚟嘅，我唔記得咗，因為即係首先我哋唔好理佢係咪生出嚟先，總之嗰陣時暹羅就好巨型嘅，好大㗎。咁同埋暹羅嗰陣時，我知道咧就係佢哋嗰個佛教嘅宗教信仰咧係好勁嘅，差唔多90%幾都係嘅，係咁，所以依家都係，依家都仲係，依家都仲係嘅90%幾。咁你諗下佢哋本身個宗教嗰個氣息幾重，好重。咁因為緬甸就唔係啦，緬甸係
KK 園啫，而家最出名嘅。因為佢嗰古時咧，因為緬甸咧嘅同泰國暹羅之間咧，就因為呢個宗教定我唔知道咩原因，又要玩到滅佛，又諸如此類嗰啲咁嘅嘢嘅咧。嗰時打仗嘛，我係啊打仗啊嘛，嗰時嗯暹羅同緬甸打得好勁噶嘛。啊不過我哋唔好講歷史啊，講打仗俾人炒。講歷史有留翻俾啊！俾阿會長講係咪？我應該冇乜點錯啦個冇錯歷史。冇錯。咁咧，你哋兩位咧覺得咧泰國有啲咩嘢嗱鬼怪方面咧，你覺得係好深刻或者好特別嘅？哇，好多喎！如果你問我真係，其實泰國我反而我會覺得最出名就四面佛，嗯因為太多四面佛嘅故事喺個市場流傳啦。咁有啲人講到四面佛就酒色財氣啦，中意睇脫衣舞衫啦。咁其實我係覺得唔係嘅。其實唔啱嘅。係啊，其實我覺得有啲人係亂咁講出嚟嘅，因為其實唔好叫四面佛 ，sorry， 應該叫四面神。四面神係啦，佢唔係佛嚟嘅。係咁一個神又點會中意睇脫衣舞嘅咧？我又唔好理解啦。即係係可能嗰條友中意脫衣俾人睇啫。即係我用翻佛教嗰度去大梵天啦，係即係33天其中之一天係啦。咁佢點會啊？都唔係喎，因為好衰嘅喎。喺佛教裏邊33天，佢哋有個叫欲界天咧，喺相傳話喺嗰個層面嗰啲咧，亦都係都會鹹濕嘅。唔係都中意喎，喺我認知33天打上嗰啲神佛就唔理人間事嘅咯喎。咁講啫，好多種傳說，因為呢啲都係傳說，我哋係冇一個要停啦，唔俾你講啦，要停啦，夠鐘啦。同埋我哋留翻下集啊，仲嚟。係啊，唔好透露咁多算啦，咪下集冇料講。唔會嘅，唔會嘅。我哋留翻下集再講。係 OK 咁我哋留翻下集再夠鐘㗎啦講啦。咁快㗎啦。下一集咧，我哋會係做 live 嘅。係咩？係。哦，下一集做 Halloween 添啊！玩係。 Halloween 就玩西方鬼㗎咯。到時阿 Man 扮鬼啦，唔係扮鬼佬啊，染金個頭。行出嚟都成隻鬼㗎啦，已經係而家。咁我哋下集見啦。咁我哋下集見啦。係咪嗰度啊係啦嗰度啊嗰度啊拜拜。拜拜。